每個禮拜我喺醫院工作做義工護士3日，工作唔算忙嘅，但係咧最怕就碰到嗰啲所謂好心人。喂，點啊？仲未成雙成對啊？我話而家係齋戒期，你咧就跟我返屋企，我介紹我叔叔俾你認識，好唔好啊？我心情好嘅時候就會同佢講，神會為我預備。但係心情唔好咧，我真係想話，又唔使你養我，關你咩事啊？不過我都知道佢哋係好心嘅。我忠心嘅事在你手中。詩篇31篇15節。